零分，人人都睇你唔起。有咗佢，生命有惊喜。即系因为年轻人嚟，好开心喎。第一，我垫底啦，系咪？我都会考零分啊嘛，诶，会差过零分。人生万变，耶稣不变。无论路途有几无论路途有几遥远，人生有几多嘅挑战，我哋都好乐意成为你嘅同路人。我哋都好同路人。神乐意与你一起过，凡要爱替你做遮挡。神乐意为路上风雨同行，走出美满日生。恩与同路人。恩与同路人。各位听众，欢迎收听《恩与同路人》，我是 Selina。另一个在录音室的节目主持人呢，就是恩与之声的总干事林志芬牧师。Selina 你好，好难得有机会同你一起合作来做节目啊。是啊，多谢你今天做我的拍档。咁今个星期呢就是父亲节啦。咁林牧师呢，你是父亲啦。咁今日我哋的嘉宾呢亦都是一位父亲。不过呢，他就不是只是一位父亲。而且呢亦都是一位导演啦、编剧啦、演员啦、监制啦、电台、电视、网上频道的节目主持人、戏剧导师、网络文章的作者，还做饮食业。咁讲到呢度呢，唔知大家呢估唔估到佢系边位。咁前一排呢，佢就喺多伦多恩语之声举办嘅活动呢同大家见过面㗎喎。咁林牧师不如你介绍下呢。哇，即係你只介绍佢嘅背景呢都好长，因为佢呢个人呢，佢懂好多嘢㗎。佢样样佢都有兴趣去探索下，识啊，有啲意见啊，咁样。张坚挺导演啊，大家好，大家好。系啦，我发觉阿导演咧，我叫佢阿挺啦，咁佢系一个好容易倾偈嘅一个人啊，咁咁所以佢嚟帮我哋恩语搞咗几晚嘅聚会报道会啊，喺几间教会里边，哇，都真系座无虚席，咁好多人真系一来慕名而至啦。然后他有很真诚的分享。今个星期呢就是父亲节啦。咁呢，张导演，你自己本身呢在这么多角色里面呢，你也是一个父亲的角色的。咁我想问一下，你觉不觉得你自己是一个怪兽家长呢？我绝对不是，我是出了名反怪兽家长的家长来的。香港我成日都闹很多家长，他们放弃了教小朋友的责任。咁就將個責任呢就擺咗學校。擺咗學校唔緊要喎，佢仲要同學校一齊合謀呢，去強迫個小朋友呢，即係喺一種唔係好合理嘅環境裏面學習。咁呢一種家長就一種，即係佢用愛的暴力，我用一個形容詞。佢愛個細路仔，但係佢用另一種嘅暴力擺個細路仔喺一個比較都幾危險嘅一個環境裏面。最近最新的一个 survey 就话，香港的中小学学生咧，认真地话啊，就有自杀倾向的咧，有成30%。咁你谂一谂个数字，你就知道系乜嘢令到啲学生有咁嘅谂法啦。咁你自己系用咩方法去教你啲小朋友？我基本上咧，我三个小朋友喺功课上面咧，我冇闹过佢哋一次，亦都冇关心过佢一次。啊！我唔理佢喎，咁但系我哋就好多飯桌裏面嘅討論，即係有個我哋成日喺屋企都好多 debate， 好多 discussions。咁呢一個我諗就係、因為學校咁當然啦，咁我哋自己經濟條件好啲咧，就擺咗佢喺國際學校啦。咁就算我嚟到呢度，我成日都有時都問開啲啊，你哋讀書點啊？因為比較兩個制度，咁比較兩個制度，咁加拿大讀書原來冇乜功課做，咁冇乜功課做，佢哋第日係咪唔成才咧？咁當然唔係啦。咁就變咗香港要成才，係咪一定要咁俾小朋友做幾個鐘頭功課，跟住又考試又測驗，跟住啊搞到後邊即係想死咁滯。咁我覺得呢個責任要問一問家長。我有兩個女啊，咁我呢兩個就喺加拿大長大，喺呢邊讀書嚇，咁。我都知道香港啲即係怪獸家長啊，學校咧，即係對於細路嚟要好多功課做，好多功課做，咁家長又要俾佢學好多嘢，因為你唔競爭，因為贏在起跑線啊嘛，你唔競爭你就出唔到位嘅。
咁但係我以前喺呢邊咧，我帶兩個女咧係冇咁辛苦嘅。嗯，即係其實你放咗佢落去學校裏邊咧，佢學校本身已經可以學到好多嘢嘅。即係除咗知識之外咧，文娛活動啊、藝術學校都學到嘅。係。咁啊，家長其實唔使再逼佢學呢樣學嗰樣咧，其實佢都幾平衡發展嘅都。因為我哋咧香港嘅教制度最大問題，佢用分數嚟做一個指標嘛。哦、嗯。咁分數作為指標咧，佢就必定有高分低分啊嘛。嗯。咁你如果有分數做指標嘅話咧，咁你有78分，你就希望佢79分。咁於是你不斷咧係擁個仔去學一樣嘢，令到佢個分數飆升。咁呢種分數嘅指標嘅作為一個教育嘅標準咧，已經係即係我哋講工業革命之後嘅一套方法，一個篩選方法。但係嗰陣時係需要嘅。咁你200年前。教育唔普及咧，你係要用分數篩選啲學生，然後跟住嗰陣時資源唔夠嘛。咁但係而家已經係一個我哋叫 AI 嘅年代，你仲係用呢種咁嘅落後方法咧，咁咪好差咯。我成日都話國際學好簡單啫嘛，佢一樣嘢，第一嗰、那個考試咧，即係佢嘅考試個係冇分數嘅，佢淨係有個 grade 嘅啫。個 grade 係 E D E， 佢都唔係用 A B C D E 嚟咁排嘅。ABCDE 你咪知道 E 你有冇低分咯，差啲咯。佢原來個 E 個 grade 咧可能係好啲嘅，咁、F 咧又可能係即係 excellent 啊嘛，係啦，冇錯啦。咁即係變咗，我哋唔會有即係好似學生當中佢唔會話喂你幾多分啊咁啊？呢啲問題好似好白痴，但係喺 local school 咧，你幾多分咧係一個秘密武器嚟嘅，即係一個唔可以同人分享嘅。咁因為有分數咧，你讀乜嘢科目？你有啲好嘢咧，你唔會同啲家長介紹，因為我個仔嘅成績好咧，就悲喪你嘅失敗啊嘛。咁你呢種咁嘅學習嘅態度，成個制度競爭性好重啊，係咯。嗱、咁其實有陣時你都會覺得你啲仔女咧都有做錯嘢嘅時候，即係從你嘅角度去睇，咁你點樣處理咧？我先問一問我自己有冇做錯嘢先。咁如果我做錯嘢嗰陣時，咁啊邊個處理我咧？咁啊第一我要問呢個問題，第二。如果他們做錯事，咁我諗我哋同佢哋去討論咯，討論啊呢個問題，因為做錯事 end up 咧，你如果淨係話啱唔啱咧，佢好難適應嘅。我倒翻轉就話，如果你咁做錯，人哋如果用呢樣嘢對待你嘅時候，你嘅諗你嘅諗法係點？如果你我覺得受傷害喎，咁好嘅。如果你覺得受傷害嘅話咧，你咁做咧，人哋都會覺得受傷害嘅，咁你就下次唔好咁做咯。這個就是我們就是做家長的，這個就 很簡單，不需要說很複雜的、你其實你覺得呢，以前你爸爸去教你他用的方法對你有沒有影響？我爸爸，我是大學差不多畢業，我老爸才在廣州來、所以基本上我沒什麼爸爸的 figure， 我媽媽又要打工，所以呢家裡我媽媽那時候都是一種很直接的，一成績不好就拿藤條 fit 了，咁但佢又唔係好緊張嘅，即係冇一種長時間嘅威脅嘅。咁我就喺一種比較鬆散嘅環境裏面學習。咁又因為冇人逼我咧，反而我就喺習慣有啲閱讀報章啊、閱讀雜誌啊開始。咁我慢慢就培養咗閱讀書籍個興趣咯。即係你其實自己都好自動自覺嘅。自動自覺，因為我想識多少少嘢啫嘛。咁識多少少嘢係個動機嚟嘅，咁識多少少嘢係一種虛榮心嚟嘅，咁你識多少少嘢好似比人哋叻少少咁，咁有一種虛榮心，虛榮心帶動咧，你就變咗一個良性循環啦。咁你就真係想有興趣想學多啲嘢喎，咁就咁。咁同你而家教仔女嘅方法咧，同你自己成長嘅經歷，例如你都曾經分享過咧，你其實中小學都讀過好多間學校，即係可能喺學校眼中，你都係一個即係好似唔乖嘅小朋友咁樣樣。肯定。其實你呢個經歷有冇影響到你第時教仔女咧？冇啊，咁佢哋啊，差唔多讀都係讀一間讀兩間嘅啫，咁我讀過七間，咁但係我又唔覺得我蠢佢咯。七間中學係嘛？唔係，小學中學加埋七間。哦都夠啦，大佬！你其實十二年嘅啫嘛，係啊。我自己嘅經歷，當然我唔希望佢有咁嘅經歷啊。咁但係個關鍵都唔係讀幾多間學校嘅，係關鍵你喺個學習嘅興趣有冇俾學校咧磨滅咗？呢、這個我就緊張。咁所以我睇個學校如果太多功課，邊度有興趣學習啫？一見到本書就驚啦，係嘛？
咁但係我大仔咧就好中意睇書嘅，佢即係有三個小朋友咧，佢特別咧中意自己睇自己嘅書。咁我女咧好 discipline 嘅，我細仔咧就睇書嘅量啊，比起家姐阿哥咧就最低嘅，因為佢係差唔多嗰陣時係一個運動員嚟嘅，咁一個禮拜幾日要去練波咁。但係咧，我就覺得會唔會佢蠢啲喎？即係佢個會唔會個深度咁大咧？佢阿哥真係好咯，攞住本好鬼厚嘅書嘅嗰陣時，我話你唔好拎出去啦。你好似覺得好似老豆好似好蠢咁啊！你咁鬼厚本書，佢我嚟睇啫嘛。佢又冇乜話來威咁，就諗住嗰本書中意睇咪中意睇咯。咁但係我細仔咧就佢中意 through 即係 learning through storytelling， 佢係中意睇電影裏面學嘢嘅。所以佢睇電影咧，佢睇啲深度。即係有深度嘅電影咧，我以為佢睇唔明咧，佢又會明，亦都享受啊！即係好多人唔同個學習嗰個歷程。佢係咪嗰啲睇完電影又要再睇埋嗰本書嗰啲噶？我細仔唔係睇 Harry Potter 咧，睇曬咧嗰本小説咧，先至去再睇電影嘅。我細仔唔係，我細仔睇啲咩書？阿哥教佢睇啲小説啦咁，但係佢都唔係嗰啲上癮嘅。佢係但係睇電影咧，呢個 discussion 即係佢係中意睇嗰啲戲嘅。我要呢啲幾深嘅喎，佢話我坐低我話睇唔睇得明啊？佢話唔係中唔中意啊？佢中意啊！我話你明白佢入邊講嘅嘢，佢話明啊！咁哦 ，OK， 佢個學習方法，佢就同我又有啲似嘅。嗯嗯，喺電影裏邊，因為以前細個我好中意睇戲嘅，咁但我中意睇戲又中意睇書，咁所以我大仔咧就同我有啲似，細仔咧就通過電影咧即係 storytelling， 咁佢即係佢人咧嗰種思考型。佢睇完之後佢諗，佢唔係睇完書之後咧去諗，佢睇咗呢啲嘢，咁所以我個人都唔同咯。嗯，嗱，咁其實你誒有兩個仔，亦都有一個女。嗯，咁你覺得做一個仔嘅爸爸，同一個做一個女嘅爸爸，會唔會有分別咧？我有分別有啲啲多嘅，個女仔咁佢講嘅嘢咧就比較，佢同媽咪嗰啲即係溝通會多啲咯。咁同爹哋就，但我女都好黐我嘅咁。所以我令到佢，我將足球成為我哋屋企一個溝通嘅一個叫場景。我哋一家人都係半夜睇波啊！我女開頭咧，即女仔唔係咁容易中意啊嘛。咁因為就住屋企嘅氣氛咧，慢慢佢都中意睇波，跟住甚至乎咧呢幾年咧自己踢埋波添。咁啊，成日喺英國做嘢嗰陣時，自己上去上網啊，參加啲公園啊、球隊啊、三唔識七咁啊，走去踢啊咁。咁今年佢畢業咧，佢爹哋我想有個禮物咧，就想睇女子世界盃。咁我咪 book 咗場 semi final。咁啊，畢業嘅禮物啦，咁好少女仔中意咁睇波吧？係啊，仲要求添嘛？仲要求添嘛？即係其實你已經培養咗佢喺呢方面嘅興趣咯。係啦，即係到時你呢個家庭活動，佢都唔會話好似啊冇辦法啦，爹哋要參加咁咪參加，而係佢真係自己都。因為咧嗱，一個家庭最緊要嘅係咩咧？佢就係好有好多嘅 memories 回憶咧，係一個家庭最緊要嘅一個資產嚟。咁乜嘢要佢哋回憶咧？咁我哋好多回憶就係話睇波，我三點鐘起身，仲要翻落嘅喎。嗱，今日咧就皇馬對呢個巴塞，因為我仔喺香港咧就踢佢哋香港巴塞，所以我哋咧就全部係巴塞迷嚟嘅。咁啊去咗巴塞，每年都去一次去參加比賽。咁我哋嗱四點鐘要起身睇波，睇到六點。咁咧你聽朝要翻落嘅，咁係咪大家今晚咧早少少瞓？咁我就三點四十五分咧嘈醒你哋，跟住睇完之後再瞓多一個鐘頭，咁啊翻落。你可能嗰日咧少少恰恰地嘅，你有冇咁嘅心理準備先？佢話有啊，咁好瞓啦。咁啊今日早一個鐘頭瞓。咁啊，吵醒我哋睇一睇，啊叫完啦，又再瞓完起身翻落。咁呢啲咁嘅場面咧，其實你唔係好多啊，係嘛？呢啲咪就成為我哋嘅回憶咯。我哋去睇足球啊，睇個我仔比賽啊，咁我女成日同啲對方家長嗌交啊，呢啲所有嘅回憶咧，其實都係唔使錢。咁如果家庭冇回憶咧，我家庭就一定有問題。数不清的狡猾的梦，怎会教人说精彩？爱与被爱，真心真意珍惜珍贵，只怕最难求是爱。爱上你寻到拥抱，
低谷里能够升高，艰苦里能同心祷告，在跌倒时来鼓舞。原来神是爱，太初开始已是存在，全凭神是爱，胡任一生使我空虚不再，为我擦亮眼，晓得爱与被爱，这种感觉极期待，用爱照亮我，福杯满满盛载，丰盛无更改。咁其实即系你自己都系一个出名嘅人啦，好多人都识你。其实你觉得呢一样嘢对你教仔女系一个有着数的地方啊，定系一个障碍咧？会我唔用我的名气教细路仔嘅，我的名气同我教细路仔完全冇关系啊！佢哋甚至乎都唔知佢老豆，有好多人识嘅。咁啊，开头到我谂十几岁嗰阵时咧，发觉出街嗰阵时有啲人啊，即系望住老豆啊，咁出嚟倾偈啊咁。咁后来又知道啦，爹哋啊拍戏啊，因为你习惯咗，佢就唔会觉得你唔系突然间话哇，原来你咁多人识噶，唔系。啱坐完監出嚟啊嘛，細細個已經出街啊，咁都可能有啲少少嘢印象。但佢又唔係好 care 你，你尤其是佢讀嘅學校咧係國際學校咧，呢啲嘢咧就唔係即係如果你間 local school 咧，可能你接下佢放學啊，啲僆仔就啊呢、這個睇過嗰啲佢啲好多啲外國人啊，有啲係可能 A B C 啊 C B C 啊，有啲係 mix 啊，咁佢唔係好 care 呢樣嘢，咁變咗佢冇一種。即係佢冇一種話你老豆好特別喎咁樣嘅，喺班房裏面冇咁嘅嘢，咁嘅嘢，咁變咗佢就唔會有好大嘅差異嘅咁咯。即係國際學校都唔會話興建家長啦。哦，我哋冇乜家長見啊，一見家長我就點講啊？佢哋第一佢唔覺得細路仔有好大問題，即係 local school 覺得唔交功課好大問題，佢哋就唔會覺得好大問題。咁當我幾個細路仔本身都行為都 OK 嘅，咁但係都當然都會有曳嘅時候咧。咁曳嗰啲我哋又唔好 concern。咁唯一一次就係我大仔咧，佢就上音樂堂咧，俾老師咧投訴話佢唔 focus， 我音樂都唔 focus， 音樂 focus， 係有啲問題嘅喎，係嘛？咁我話誒唔好講咁多，咁我就拎佢做一個 assessment 先，咁啊使咗幾千蚊做個 assessment， 咁佢邊一種嘅學習類型嘅學生咧？咁出咗嚟嘅結果，佢就叫 spatial learner， 空間學習者咧，就其實就攝影啊、繪畫啊，即係空間嗰啲。咁變咗佢上堂嗰陣時咧，佢你話佢喺度神遊咧，其實佢都喺度思考嘅過程嚟，係啊，佢喺度諗緊一啲嘢。咁我將呢個 assessment 俾老師咯。咁俾老師，有時啲老師都有針對性噶嘛，可能覺得你個僆仔成日窒我嘅，咁我就針對下你。咁俾咗佢之後，佢哦，原來佢係咁，咁佢就唔會有一啲嘅，即係諗多咗籠咯嚇。所以其實嗰啲做先生嗰啲咧，佢對每個學生都要有即係有唔同嘅方法去引導佢嘅。係啊，不過譬如我以前讀書就冇噶嘛，先生係一式一樣噶嘛，曳同曳，你細路係啊，係就曳同係啊，冇第二種曳咯，乖同曳，咁同乖同曳中間都有啲係一半噶嘛，即係每樣都有興趣學嘢。嗱，好似以前有讀寫障礙嘅，老師邊有訓練啫？點知俾佢讀寫障礙啫？嗰啲 hyperactive 嘅，佢又唔知咩叫 hyperactive。總之你唔喺坐度坐定定搏一搏食咧，你就已經係曳噶啦，一曳佢就已經另一種對待。呢、這個就係悲劇啦！嗰陣時係咁話噶。我諗早期嘅先生都仲可以攞間尺打下手噶嘛。係啊，我俾人打過咯，打同成日打咯，打唔少啊。咁但係而家梗唔得啦，而家就告你虐待你咁，所以我諗而家做先生咧，其實我哋又唔可以完全 blame 曬啲先生咧，即係逼學生咁。有時個制度係做成咁啊。係，但係咧咁講每一個人都有佢個責任嘅。老師咧，我覺得而家就我覺得校長嘅責任多啲啦。第一，香港嘅校長咧，其實身高良優，
你可以營造一種環境，你知道學，即係如果校長應該知道咩個學習嘅真諦嘛，即係你讀過教育學噶嘛。咁、如果個制度係咁嘅話，你喺個制度裏邊咧，喺度又仲有喘息空間噶嘛，你可以製造一啲空間俾細路仔。咁有啲我知道有啲校長咧係香港啲校長好成功嘅。好簡單，我都話你將個功課時間改咗，即係減少一半，跟住咧你自己做多啲，即係但我記得去過一間學校咧，個老嗰、那個校長咧，佢將個 library 咧變咗好似個 Starbucks 咁，好、多即係你台，佢係歡迎啲學生喺嗰度咧，喺度讀書啊、傾偈啊、睇雜誌啊咁，有好多 seminar 啊咁。佢將盡量將啲即係啲功課減低，跟住咧你要應付家長喎，家長同校長啊老師咧，好似一個點講，好似兩種敵對嘅動物咁喎。你少功課，佢投訴你；你多功課，佢投訴你。咁變咗你要同啲家長，你要說服家長，你同佢喺一個 partnership。咁呢度又都係一個校長嘅技巧。咁但係有啲家長又中意分數。校長覺得你哋班友仔咁中意分數，我咪俾分數你咯，咪用一個分數嚟評，即係評論學生嘅高低。你開心啦嘛？咁佢少嘢做，其實分數幾容易啫，係嘛？即係一個量化工具。同埋而家咧，可能香港係即係啲學生越嚟越少咧，啲學校之間都競爭好大，即係爭收生，變咗好多時候咧，佢哋都會喺公開試嘅結果即係派咗出嚟之後咧，佢直情。即係自己學校有幾多個 A 攞咗幾多個乜乜物物狀元之類咧，佢直情好多時啲學校你都見到有 banner， 即係出曬嚟，咁變咗即係個氣氛就係校長自己有即係好似有壓力，因為要同隔離嗰間學校爭，啲老師又俾校長去同你比較，誒、哎、你呢科今年即係點解同隔離嗰科少咗咁多個 A 嘅咧？咁變咗好似一層一層咁壓落嚟，變咗啲學生就這個佢哋多餘嘅啫。你知道精英即係考試啊！我唔係我精英，唔係我個標準就係考試嘅精英咧，好少嘅。咁你考試精英個標準咁少，咁你即係好簡單，即係阿楊振寧喎喺我學校讀喎咁。啊！我哋個個都要用楊振寧嘅標準去達到啊！咁你咪真係傻咯，係嘛？咁你咪真係傻喎！咁你唔係應該用呢個標準噶嘛？啲精英嘅標準你唔應該用，咁你話你係 education 啊嘛，你唔係 examination 啊嘛，教育係咩先？你都明白咗教育嘅目的係咩先？係 education。不過即係入好嘅學校呢個風氣其實都唔係淨係香港啊，即係香港啊誇張咗少少啦，各校打曬啲 banner 出嚟啊嘛。其實喺北美啦，呢邊都有㗎，呢邊都每年咧佢啲報紙都會登，即係邊啲係叫 top school 啊。咁啊，呢個制度係轉嘅嗱，即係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咁嚇，喺北約區以前有一間名校嘅，咁啊好出名嘅，即係啲報紙就話啊呢間名校啊，咁所以好多人咧就會搬去北約嗰個區咯，咁啊買屋啊買 condo 啊，咁啊入去嗰啲樓都貴啲噶嘛，咁啊樓個貴啲咯，因為你名校區側邊啊嘛，咁但係呢十幾年咧嗰、那個名校榜又開始轉喎，突然間 Richmond Hill 嗰間叫做出名啲喎。咁點咧？咁啲新移民啊，家長為咗細路仔，咁啊，而家輪到搬去 Richmond Hill 咯，咁喺個附近住啊。咁呢個風氣呢個形勢都真係經常出現嘅。啲人嚟到新移民嚟到，第一又問邊間學校好啲，喺邊個區先？咁啊，睇翻過往嗰年咧，即係嗰啲報紙個 list 啊，邊一間去咁樣咁、就個風氣都喺處嘅，即係父母都係想個仔女入到啲。即係好嘅學校嚇，因為好嘅學校師資又會好啲啦，乜嘢都好啲啦咁嘅。其實呢個都係一個迷思，即係呢個神話都打破咗。我舉個例子，我諗世界名校冇一間叻得過 Harvard 啦，係嘛 ？Harvard 咧都覺得好多家長一出世咧，佢就用 Harvard 個標準 ，Harvard 入學標準咧嚟教自己細路仔。Harvard 知道咧。我哋呢個咁嘅標準咧，我哋收生嘅學分嘅標準咧，影響咗全世界。咁樣嘅話，佢覺得唔係好 fair， 因為 AI 啊各方面已經出現嘅時候咧，佢覺得唔需要呢啲咁分數咁叻嘅，所以佢哋就倒轉咗啦。咁佢有一個叫 Care Common Caring Common 一個 program， 就話 Harvard 要帶頭
將我哋收生嘅標準咧要倒轉咗，佢係要將分數咧擺咗相對次要嘅地位。佢話我哋收學生乜嘢係咩係我哋需要係我哋嘅 benchmark 係好，即係呢個我哋嘅標準咧。佢話我哋一啲學生係有叫做人民關懷，有 community service， 有 environmental aware， 跟住先至係功課。咁佢唔單止佢要咁做。所以他收生標準現在是不是說哇你要多少分才入到哈佛了 No， 他已經再不是了，他不單止他這樣做，他找了 Yale， 找了 Columbia， 他找了一些、全美國就是頂尖大學，說你可不同不同意我們這個想法，同意的話呢，那他就 join 這個叫 Caring Common， 但他不是只是這樣做，他說我們是這樣做，如果我們改變了的話，我們都要中學都要跟我們那個標準，於是他將他的 Care Common 這個 program 就給了中學教他們，就是我們現在標準是這樣，你們的學生呢要達到這個標準呢，我就給你一個 program， 你想想 Harvard 就是這樣改變，全世界都是跟著 Harvard 這樣去做的話， Harvard 自己一間學校他有這樣的 self awareness， 這個就是那個學習那個變化咯，你現在還是用那些分數，人家 Harvard 都在改，你經常都想著 Harvard， 現在人家都在改，你都要蒙查查的話，那你就真的慘。其實呢、你那些所謂小朋友現在變成大朋友了，已經是不是最後長大了，其實你想回頭他們小的時候和他們現在大過的時候，你有沒有說有些不同的方法教，還是都其實是都一樣都是沒什麼，我沒什麼方法、我的方法就是討論 caring、朋友是咯，即是由小到大都是這個方法都行的，對，一個方法就是學習他自己的，學習他自己的能力的啦，他的興趣的啦，我不理得那麼多啦，是吧、那你自己覺得、聖經會不會給到你有些原則呢、去做父母呢？那個就當然很重要、因為呢你不可以自己說一套做一套，小孩子呢這個教育最重要就是一個直接的所謂身教，那我們的小朋友呢就在教會裡面成長的，咁變咗教會嘅一啲嘅價值觀咧，就喺我哋屋企裏邊就即係都幾明顯嘅。咁我哋唔係話嗱呢啲係教會嘅價值觀、基督徒嘅價值觀咯，我哋唔係咁啊。我哋就平時我哋點就好簡單。我哋啊，我哋個弟兄我都分享過啦，佢係一個殺人犯，曾經喺南韓被判死刑、無期徒刑，跟住坐咗17年嘅冤獄翻出嚟。咁我就嚟佢呢個弟兄嚟到我屋企嘅時候，我哋同我小朋友分享佢個故仔啦。咁由佢，我邀請佢講佢自己故仔俾佢聽，佢聽到就哦，即係講佢喺監獄裏邊咧點樣一個由一個單獨囚禁，到係人都憎係不可理喻。咁咧就睇完突破雜誌之後咧，就認識咗耶穌，跟住神點樣改變佢。咁我呢啲故就係用呢啲故仔去話俾聽啫嘛。佢當時佢話佢有6年咧，係總之啲人入嚟，佢都咬啊、嘈啊咁，因為太麻煩。我揾咗佢一個單獨囚禁咧，就冇槍嘅。直至到佢接觸咗耶穌基督之後咧，佢人開始改變咧。佢就配即係將佢去咗間房有個槍，佢可以每日咧望住個槍。咁我哋講呢個故仔俾佢聽嘅時候，嗰啲細路哦咁，然後跟住佢就會，當時佢就會覺得喂。原來爹哋同我哇曾經係殺人犯，佢走埋一齊喎。咁佢會諗，咁點解我哋會接納佢咧？咁點解佢哋會成為我哋嘅好朋友咧？咁我哋咪就講呢個就係即係由上帝而嚟嘅 caring。咁我哋都唔會話，因為上帝愛我，我愛佢，我哋唔使講呢啲咁嘢嘅。就咩佢同我一齊喺我哋教會弟兄，我哋一齊見面。咁呢啲故仔喺屋企裏邊係都幾多嘅。咁我哋就呢個就係愛係唔需要用經文去同佢分享，佢真係感受得到。呢個就係平時佢學習嘅個具體效果嘅。咁啲細路仔接即係佢知道呢個係殺人犯，接觸佢嘅時候，佢哋會唔會都好驚？你之前會唔會又話要做啲咩誒？即係同佢講下，然後先至我都唔記得咗。做啲準備功夫，會唔會係咁？我第一次嚟我屋企，我都話嚟到我瞓覺咯。你話你坐下先啦，你同我僆仔傾下偈，我瞓覺。佢都話佢好詫異啊！哇，第一次嚟到屋企，你入咗去瞓覺，抌低我同三條僆仔喺個廳裏邊，好細個啫。我話其實我都冇諗過你係殺人犯，我冇諗過呢樣嘢喎。
即已经是朋友了，因为他是我弟兄。因为你知道瘦仔呢，他们恐惧是要学习的，即是你怕呢，他就在你那里学习了恐惧了，他哇，那他要怕他了，那我没有恐惧，那他就不恐惧了。那跟着他万一他再大一点的时候，他就说现在我二十几岁了，他们成日都说，哎，听你妈妈的，有时我们要 WeChat 啊，FaceTime 的，听你妈妈的，啊，你们现在跟你的 church friends 呢是拉塞最耐的，其他的朋友中间有是非八卦，一会这个不喜欢那个，一会又散了。他说你的 church friend 是，我说是啊，这是我们的，我成日我们用一个字就同路人，这是我们就是同路人。他们就在这个过程里面，这些小孩子在教会长大，一大了呢，他就很多很多没病没痛，他不懂祈祷的，但是我们都不会责备他的，就是我们就跟他祈祷，又见到我们的生活，就上帝就通过我们呢，就觉得他有这个 distance 了的上帝呢，但是都还是在他身边。其实他这么说呢，我就记起呢，我就小时候读基督教学长大，那我们有个校歌呢，他就是孩童自幼受教，学习当行的道，就是直到年老也不偏离。那校歌是这样写的，其实这个校歌呢出自圣经箴言二十二章第六节，他说教养孩童呢，使他走当行的道，就是到老他也不偏离。那这个圣经讲得很真，你跟他小的时候你就教他呢，要行什么的路，那条路应该怎么行。如果你教啱了他的时候呢，他是真的不会偏离的。但当然了，这个小学习成长一定会有些事行错的，做错事的。但如果你教了他的 principle 呢，其实啲细路仔系记得噶，所以佢话啊，你啲 church friend 嚟最耐，因为大家 church friend 咧，即系教会嘅朋友、弟兄姊妹咧，系学紧一条嘅正路啊嘛。即系圣经教导我哋人应该点样处理各样事情啊、爱啊等等。咁个细路仔自然就佢跟到学到。不过我补充一句咧，就系、是、我哋教还教咧，自己都要系学习自己教嘅嘢咯。即系呢头就。谷个细路要咁咁，自己就做唔到嘅。个细路有眼睇噶嘛，睇住哇！你要我咁，你自己又唔系咁啊？佢点跟你啊？所以我譬如打机咁，我自己唔打机，咁我唔可以叫佢唔打机啦。咪你自己老豆喺度打机，咁啲人俾个仔打机，咁啊梗系唔掂。譬如我哋嘅电脑咧，我冇密码嘅，我可以随时 access 我个电脑，爹哋嘅电脑就系、是。咁你咪一方面你睇嗰啲色情相片，你又叫佢唔好做，神神秘秘。咁你都唔係一個可以信教，譬如我哋屋企唔俾鎖門嘅，我哋都唔會有鎖門嘅，所以佢哋都唔俾鎖門。即係房門唔俾鎖嘅，隨時把 Teddy 可以衝入嚟。即係我敲門衝入嚟，但係你唔俾鎖門。到你嘅十八歲啦，咁嗱你有自己嘅私隱空間啦，咁你可以鎖門。咁我哋由嚟我哋敲門咯。即係以身作則咯，最緊要。係啊，我自己。教授仔你话难又唔难，话易又不易，但系身教咧系一个最有影响嘅一个方法。我若能说万人科空言，并天使的话语，却没有爱，我就成了鸣锣响不一般。爱是恒久加上忍耐。又有恩慈，爱是不嫉妒，爱是神，爱是不自夸，不张狂，不作害羞的事，不求自己的益处，不轻。凡是盼望，凡是忍耐。
凡事包容，凡事相信，爱是永不止息。剛才你都有提到咧，你話一個家庭最緊要係有一啲嘅即係集體回憶啦，係嘛？即係可以回味啦。咁除咗剛才你話一起去睇波，甚至你個女去到一個地步就要求同你哋去睇波之外，仲有冇啲咩你覺得值得回味嘅片段咧？我哋以前咧拍好多video 嘅，啲 video 咧，因為我嗰陣時幫 shop 嘅 idea shop 啲咧嗰個第一代嘅所謂即係我哋 hand 即係 handy video， 咁我幫佢做廣告啊嘛。咁所以我屋企有幾部機，咁我就俾工人咧有時得閒就影下啲片啦。咁所以我哋細仔好多片，佢哋就通過呢啲片咧，就睇到佢哋成長啊，睇到啲關係啊。咁佢哋啲就好明顯嘅，同家姐嘅關係。俾啲唔記得咗，我睇翻條片，哦，原來我同家姐咁樣打過交喎，我同家姐蝦過我嘅喎，啊，覺得家姐咁老友喎。呢啲所有片段咧，就成為佢嘅。咁呢個我哋拜科技所賜啦，咁邊有佢哋嘅關係會特別好啲咯？嗱，咁咧我就知道你個大仔咧就拍一條片，就係講佢同佢個工人由細湊到佢大嘅即係姐姐啦嚇，就嘅感情之間嘅關係咁樣啦。咁聽聞咧就話即係好感人嘅。咁其實你做父母會唔會有啲妒忌咧？當然有時咧，我太太就會有啲妒忌啦。開頭係點咧？個細路仔咧，三四歲，瞓到半夜喺我哋嗰度瞓下。哎呀，一日佢就走翻去揾個工人。老婆，我係你媽嚟喎，我翻嚟就揾佢啊咁。咁而家佢又有啲，當然有啲妒忌嘅。有時就算大咗咧，我哋啲細路仔咧喺個片裏邊都 challenge 我哋。佢話：我哋成日同佢講，一係我哋嘅屋企人嚟嘅。咁點解佢間屋佢個房咁細嘅，細咗咁多嘅？其實以香港嚟講，個標準都唔差噶啦。食飯佢又唔同我哋一齊食嘅，佢點樣叫佢屋企人啊？咁都challenge我哋喎。有時咧甚至無咧，我啲細路仔咧錫佢咧，譬如佢嚟，譬如裝飯啊、斟水啊，我個女試過，媽咪自己斟啊，唔使人，甚至係叫佢自己斟啊，咪自己筆飯啦、啊、咁。我老婆好興啊！咁搞錯啊！早啲辛苦翻嚟，咁跟住我，咁我要同佢解釋啦。我話：阿妹妹，如果一日你 imagine， 如果一日乜嘢都唔使做嘅時候咧，佢就冇乜需要喺屋企噶咯。記住，佢即係佢，如果佢冇個人工咧，佢啲孫啊、女啊，就可能就冇錢讀書咯。你咁佢而家佢個工作咧係換取。佢嘅一個薪水嚟喎，你唔使佢做，咁佢做係冇嘢做嗰陣時，佢都驚嘅喎。我咁啊嘛，即係呢個唔係高級或者低級，係佢真係咁樣去換取，即係個角色嘅問題。即係我哋話俾佢聽，咁佢哦明白明白咁。咁當然佢而家大咗啦，咁一日就同我太太好似兩姊妹咁啊。咁呢種關係，即係佢哋都要喺我哋同我。嗰、那個用工的關係裏面咧，學習同人哋嘅相處。啊，林牧師，你仲有冇啲做爸爸嘅心得想同我哋分享啊？我同阿挺有啲唔同啦，挺有兩個仔一個女嚇。咁啊，我通常聽佢講咧，講兩個仔多啲嘅，可能即係爸爸同仔興趣又相同。我就有啲唔同，因為我兩個都係女嘅。咁啊，兩個女咧，我發覺其實真係幸福嘅喎。即係到佢，我兩個女已經結咗婚嚟嘅，佢哋嚇各有自己嘅家庭。但我發覺呢兩個女咧，由細到大咧都好黐我嘅。到佢而家有自己家庭啦，咁佢哋都即係 WhatsApp 我啊，傾我。我見到佢送個杯俾你啊，突然間你嚟神秘禮物啦。我生日啊嘛，即係三月嗰陣時生日咧，嗰、那個細女咧寄咗三份神秘禮物俾我喎。即係我收到佢冇寫係邊個嘅，咁我一打開我已經知道係佢，因為佢寄咩俾我咧？佢寄糖喎，即係喺英國一啲嘅糖啊，巴黎一啲嘅糖咧。咁佢一個蛋咧，個蛋上都寫住 M&M 啊。因為我大女叫 Melissa， 細女叫 Michelle， 我由細到大咧就叫佢 M&M 嘅，即係嗰個 chocolate 嗰個糖。佢就寄一個蛋翻嚟俾我，我爹哋有個咖啡杯添，佢話爹哋你飲咖啡嘅時候咧，
就可以吃埋呢、這個呢、這個 chocolate 啦，即係佢用 WhatsApp 就話俾我聽。今日我哋之間嘅關係就幾好。不過大女咧就佢哋兩個性格啲唔同嘅，大女係女仔啲嘅，細女咧係男人頭男仔頭啲嘅。細個我記得一次咧，我帶個細女去佢要買買佢啲底褲啊，即係咁啊，爸爸帶佢去啦。咁去到department store 咁啊，帶佢去女裝嗰度啦。咁我哋去到就問嗱，嗰陣時我女咧就頭髮短短，著條褲著件衫就似個仔咯。咁我兩個人就買女裝嗰度問我哋話呢度有冇底褲啊？啊，嗰個姐姐真係老實不懈，佢話呢度係女裝部嘅，呢個男裝部喺嗰邊嘅。哇！我女即刻 ，Daddy，let's go， 即刻走，好興。咁但係。今時今日咧，呢、這個女咧就變翻一個即係好一個熟女咁樣，啊啊、即係個細路仔係會變嘅。佢有時揾翻佢自己嘅位咧，佢自然就會變。咁即係好似聽眾分享咧，同仔女你要有時係好似爸爸啊，嚴少少，但有時咧 ，most of the time 咧，多數嘅時間你要好似朋友咁啊，同佢傾偈即係我講緊我最感動一刻咧，作為一個爸爸咧，最感動一刻咧就係佢結婚嗰陣時講嗰段話，即係仔女都係咁講。我記得我大女結婚嘅時候咧，佢企咗出嚟，佢話我爸爸咧係令到我咧對我嘅天父咧，即係我爸爸咧 make it easy for me to know God 啊，即係我爸爸令到我咧係好容易去知道個天父係點。哇！佢講完之後啦。即係我爸爸流曬眼淚啦，即係證明我喺佢嘅生命裏邊咧，我係可以活出到神嘅愛。咁啊呢樣嘢好緊要。咁啊細女同樣都係講翻大概啲嘅説話啦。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你帶仔帶女都冇所謂，你要愛佢真係真係好嘅即係教導佢咧。到第日咧幾廿歲佢大個嘅時候咧，佢一樣好尊敬你。因為你帶領佢去認識天父啊，天父嘅愛係真係無微不至嘅。咁啊，呢個係即係我少少嘅 echo 啦，帶仔細路。係即係頭先阿林牧師講嘅就係，佢唔係用聖經嘅經文去感動佢嘅，佢就係用佢嘅行為、佢愛咧，然後跟住佢愛嘅來源係點樣，乜嘢塑造咗佢自己爹哋嘅個性咧？佢當然個女好明白噶嘛。咁然後跟住佢就係咁啦，佢就真係拉近咗。我諗我哋啲細路仔都係，佢譬如我細仔咁，最近咧做一個 sport training 嗰個小手術，我爹哋你幫我祈禱啦咁話，阿仔你都一定係有事先祈禱嘅，即係平時都要噶，唔好淨係有事先祈禱啊咁。咁我女都係噶，有一排咧啊，頭佢有啲暈。成日佢可能我 balance 冇，嗰陣時佢就覺得哇神人要，即係喺佢哋講咧，即係上帝有時係一個應用品咁咯。係，但係你都識 call 啊嘛，你要識 call 得噶嘛。我唔係 call 咗第二個，你就麻煩啦，係嘛？第二咧就係佢又知道我哋同佢哋一齊嗰陣時咧，我哋即係我哋都係為佢，我知道每晚我都為佢哋祈禱。咁佢哋好明白呢種關係咧，佢就會一路同你串連啦，爹哋媽咪。佢同神嘅關係，同我哋嘅關係，咁跟住點樣即係教養我哋啊？點樣即係我哋其實教養冇乜嘅叫 caring 啊？咁呢個咁嘅串連咧，但係有需要嘅時候就會發酵。所以你就講佢哋要求禱告呢個真係好直接噶。佢細路仔由細到大都見到你父母，有事你就祈禱噶啦。有咩唔係有事有咩你都去祈禱。咁佢真係有事，佢真係。爹哋啊，為我呢件事祈禱，即係佢個信心仍然都係咧，你係培養到佢嘅，即係你話榜樣咯、啊、我哋而家好似嗱，我哋而家大曬啦，但係我哋有兩個假期都會一齊嘅，Christmas 啦同埋 Summer， 咁我哋中意咧喺如果翻嚟屋企咧，我哋五個人瞓喺一間房。哦，以前細個都係嘅，嗰陣時就話慳冷氣啊，咁其實就想有啲 bedtime 時間傾偈，咁就。我哋多數都會喺一齊咧，就做一個禱告。咁啊，通常我或者係太太係咁。咁喺個禱告裏邊咧，就即係呢個就係一個禱告時間。咁啊，知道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就喺呢啲好細微嘅，因為呢個時候我哋逼唔到佢嘅。咁我細路仔咧，佢又由一個中文嘅 church 大下咧，就要翻英文嘅 church。
有咖啡飲啊，又彈吉他，咁我仔又彈咗一輪吉他咁。甚至牧師話：，喂 ，Daddy 啊，牧師個仔咧都識大麻喎。聽我話咁大隻，係啊，好大件事啊呢排。咁我想牧師都好慘喎，好即係佢受壓力都唔細嘅咁。咁我哋咁你應該幫下手，幫下佢啊。呢個好好真實嘅一個考驗嚟嘅，係嘛？咁我哋都同佢分享，我哋冇話。即係切割啦，叫佢學習同情啊！我就牧師，你諗下牧師幾大壓力啊？咁佢教仔個仔，個仔又唔知咩情下邊，可能食咗兩三啖咁。其實貪得意咯。係咯，佢就唔知啊咁。咁所以喺加拿大你諗下合法化添啦。咁所以佢啲家長都好驚噶，哇！去加拿大讀書又合法化喎，你做乜嘢食完大麻翻嚟咁點啊咁？呢、這個社會嗰個變化咁大咧，即係今日嘅。基督徒家庭咧就係好多嘅衝擊，所以一定要自己一定要做得好少少先得嘅。即係父母嗰個教育更加緊要，即係面對社會越嚟越困難添啦。因為而家個自由社會太多好唔同嘅嘢嘅，你諗都諗唔到佢哋嘅生活係點。咁所以我成日覺得細路仔你真係自細啊，就要真係好好教佢。即係細細個你就要教好佢噶啦，咁等佢咧就行得啱嘅路。呢、这个冇桥一定系要咁做。从前的我迷途失望，而人海里面困惑，只感到恐慌。迷途的我如何拍案？沉中碰着这份爱，使我向往。你改变命运的结果，陪流泪的我试着看。一个千秋与春雨里，又像我心在摇荡。打破命运为我阻拦，冬日风霜。从前的我，明明出错，但你令我摆脱痛楚，完全因你来临相助，而人生已没有不可，悠然地唱吧这首歌。用心再做我。剛才大家都讲到家庭教育真的很重要，但是做父母也要有一个很清晰的价值观才可以教到仔女嘛。其实在现在这个世界，我们没有基督教信仰，没有圣经的原则做我们判断是非的准则，其实我们很多时候都很容易跟着这个世界东歪西倒的。好像張導演剛才說，他未必會即逐句逐句跟小朋友去讀那些經文，但是他都會用聖經的原則來去教小朋友的。好像聖經裡面提摩太後書三章十六節都提醒我們，就說聖經是神所默示的，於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都是有益的。所以做父母都要先搞定了自己的價值觀，然後才有得教小朋友的。今天很多谢张坚庭导演和我们分享了做父亲的心得。如果你想知道耶稣可以怎样改变生命，或者想对信耶稣有更多的了解，请打电话 416-788-3322。由小到大，我们都听过很多故事，不过不是每个故事都可以令我们的生命有所启发，但是以下的故事肯定可以。听故事看人生，跟我们讲故事的是蓝志成牧师。在英国牛津大学
有一位教授，他一位是虔诚的基督徒，他有几个仔都在牛津大学读书的。咁咧，佢因为一位虔诚嘅基督徒啦，佢每一日咧喺屋企咧都同啲儿子啊、妻子咧一齐有一个敬拜神嘅时候。咁佢第四个仔咧，咁啊，凡系一去到家庭敬拜啊嘅时候咧，佢就揾藉口咧，一系就之前就走咗去，一系咧喺出边流流浪浪咧，就等到完咗之后佢先翻嚟。咁有一日咧。佢又系咁啦，咁啊等到啊礼拜完咗啦，可以翻嚟啦。咁点知嗰日咧，屋企嘅家庭礼拜就长咗，佢发现原来佢阿妈就正系喺度祈祷紧。佢话神啊，我第四个仔咧，佢喺外边咧做浪子，成日都中意出去玩，咁啊讲咗好多佢仔啲唔好嘢啦。咁呢个第四仔听咗之后咧就好嬲啦，佢心谂：佢话我阿妈点解唔话老大，又唔话老二，又唔系话阿老三咧？啊，偏偏嚟数我呢个老四，话又为我祈祷咧咁。于是佢就觉得：唉，呢个屋企咧都系我唔可以住落嚟噶。佢于是咧就立刻咧就走上楼上，就将自己一啲嘅。嘢咧就去收拾一下，仲将爸爸啲钱咧就攞走咗，然后佢写咗一条字条留俾佢嘅父母话：佢话我唔配做你嘅儿子，其实我亦都唔好想做你嘅仔，我走啦，再见啦。咁于是佢就走咗啦。后嚟咧钱咧就用得七七八八啦，于是佢就住喺一位。佢嘅朋友嘅家里边，其实就系佢嘅同学嚟嘅。咁呢个同学就对佢讲啦：，你住喺我嘅屋企可以嘅，不过你唔可以住得太耐，因为咧我同你系同学嚟嘅。如果你阿爸爸知道我收留你咧，我就好唔掂噶啦。咁佢冇法子啦，就只有搬咗去住一啲较细嘅旅馆啦。咁啊，搞到。钱就已经用光了噃，咁佢谂下，我而家又冇得住，又冇得着，又冇嘢食，不如翻屋企啦咁样。如果我有天光日白咁翻屋企咧，好难为情。我不如等到半夜三更先翻屋企。佢谂住爬上去喺窗口咁嚟到爬入屋企度。咁可惜咧，所有嘅窗口都锁实咗，不如试下个大门啦咁。点知佢一去到大门一推，啊，竟然个门咧系冇锁嘅，咁一字咧就走到佢自己嘅房门口啦。点知佢一推开门，原来佢爸爸正系坐咗去佢间房里边，咁于是佢就硬着头皮啦。佢话阿爸，点解今日屋企咁唔谨慎啊？点解大门都冇闩好咧？咁？这个阿爸就拉住这个仔的手，就对他说：自从你离开家那一日，一直到今日，这一年多，我们的门口都没闩过。耶稣呢就曾经都用同样一个比喻，是讲过浪子归家的比喻，就是指出呢这个创造人类同埋宇宙万物嘅真神，佢同样咧都系天天咁系等待我哋认识佢，等待我哋醒悟过嚟，识得回转归向佢。喺路加福音十五章这个比喻就讲啦，佢话我要起来，这个我咧就嗰个浪子啦，佢话到我父亲那里去。向他说：父亲，我得罪了天，又得罪了你，从今以后我不配称为你的儿子，你将我当作一个故工啦。于是这个浪子呢就起来，就往他父家那里跑去，
点知相隔仲好远嘅时候，佢嘅父亲睇见就动咗慈心，就由屋企跑出嚟嚟到去拥抱佢，年年嘅同佢嚟到系亲嘴。同样，神呢，佢因为好爱我哋，佢本来呢同我哋世上嘅人呢有父亲同儿女嗰种生命嘅关系同埋情分嘅。呢位天上嘅天父呢，佢个天上嘅家门呢亦都系从来都冇闩过嘅。佢正系等待我哋每一个醒悟，识得回转归家啦。喺2008年5月13日呢，在中国四川省一个北川县呢，那时候有一个很大的地震，很多人伤亡了。在这个北川县呢，那里的救援人员呢就 去寻索，看看就哪里在瓦砾里面还有人。救援人员就发现在瓦砾里面呢有个妇女，她呢已经没有气息了，即是她没有呼吸了。不过透过这个瓦砾当中有一个空隙呢，这个救援人员呢就伸手入去试下，就确定这个妇人真的死了。不过他发现这个妇人的身体下面呢好像还有些东西，于是他就伸手再下去去来到查救一下。突然呢他很大声说，还有个小蚊仔啊，还是活着的。咁经过一番嘅努力，大家咧就终于咧就将呢个细蚊仔咧从瓦砾中就救出嚟啦。咁呢个细蚊仔因为有母亲嘅身体嚟到庇护咧，并且系包喺一个棉被里边，因此咧佢咧就毫无损伤。咁啊，随行嘅医生咧就帮呢个细蚊仔检查一下，就发现呢个细蚊仔嘅包住嘅被里边咧有个手机，就银幕里面就出现一个短信，他说，亲爱的宝贝，如果你能活着，你一定要记住妈妈爱你。当这个短信读出的时候，在场的救援人员都喊了，因为感深感觉到母亲的伟大，宁愿牺牲自己都要救活自己的孩子，甚至当他不知道自己的孩子会不会存活的时候，他都要写下最后的遗言，告诉他的孩子听，妈妈爱你，你一定要记住啊。在罗马书第五章，同样圣经呢都讲到神的心肠，他说，因我们还软弱的时候，基督就按所定的日期为罪人死，为人死是少有的，为人死或者有感觉的，唯有基督在我们还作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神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了。各位朋友，当我们肯回转归向神的时候，这位天父他必然要赦免我们一切的过错。耶稣基督已经在十字架上代替了我们受了一切犯罪应当受的刑罚。他说，唯有基督在我们还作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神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了。你看不看到神真的很爱你啊？谁能知道未来掌握生命，令终生精彩。谁能找到真爱，能敞开心窝，令空虚不再。但我寻找不到这完美，直到遇见你。你是我人生的掌舵。
心归你，无人能替代你的完美。感谢你爱永远不改，让我带着信心走向你来。下星期继续收听恩语同路人啦。正是一场交流切磋的比赛，正是一次影响深远的行动。恩语之声全城正片全球华人福音短片创作大赛，创作主题原来这是爱，汇聚各地名师担任评判，鼓励华人基督徒踊跃参赛，设有不同奖项鼓励得奖者。9月30号接收参赛短片，参赛细则请浏览 filmsogood.com。www.filmsoogood.com。I often try to create beauty, but true beauties are only found in Him. Life changes, however, Jesus' love does not.